掌聲有請。下一個由南區沙涌嘅鄭家威，請準備。哇！我哋俾啲掌聲鼓勵佢哋。場上嘅小朋友啊，未經知道切勿模仿啊嚇，真刀真槍嚟㗎嚇，千祈唔好喺屋企拎住把菜刀就亂咁斬啊，不得了啊！佢經過師傅專門嘅嗰個排練啊，而編輯咗一個訓練項目啊，好多謝咁精彩嘅